因為我哋參加咗嗰個自家樂我是小演員嗰個活動咧，咁其實我開頭淨係得到我是小演員，咁其實係純粹為個仔嘅。咁點知佢嚟到佢玩得好開心之餘咧，原來媽咪係去咗另一個房一齊上堂。咁我哋喺嗰個活動入邊咧，其實會畫咗幅生命樹，咁每堂畫少少，每堂畫少少嘅啫。咁佢每一堂都會俾個問題你，咁你就變咗你會諗。咁跟住就好明顯就將自己嗰個，即係可能一啲嘢你擺咗喺個心入邊，有啲嘢你本身冇理嘅，咁慢慢就喺嗰幅畫度就出現咗。可能係有啲咩人喺你心入邊係好重要㗎，無論係好定係唔好嘅，咁可能就又畫啲出嚟啦。咁跟住又會話你對你嘅小朋友有啲乜嘢係欣賞嘅，咁可能你又要畫啲出嚟啦。咁呢啲問題全部都係一個反思，咁但係好明顯，當你諗下咧，你就發覺原來你個心入邊可能有啲嘢你本身冇理佢嘅，咁就勾晒出嚟咯。咁跟住好啦，完咗可能大概6堂7堂左右啦。咁可能阿 Benson 就有提醒過我就話阿軒軒咧，佢好善良啊。咁但係佢嘅善良好似有少少可能帶俾佢有少少將來可能未必應付到佢男孩子嘅成長喎，咁樣。跟住去到3年班嘅時候咧，咁原來男仔與男仔之間咧開始玩嘅時候會多咗喐手喐腳啦。試過就係可能同個仔真係攞咗資源筆玩下篤到佢，咁跟住其實已經有傷痕嘅啦。咁當刻佢係好嬲嘅，但係佢放學同我講，媽咪，我今日我真係好唔開心，因為咁。咁我問佢，咁你有冇同個仔講啊？咁佢停咗，咁跟住然後佢後尾到第二日佢就會話俾你聽。我問佢，我今日仲有冇事啊？跟住佢就會話，佢今日正常翻啦，佢冇嘢啦，媽咪。咁我就發覺好似有少少問題喎。咁跟住之後我就即係因為其實就去咗參加中心有個活動，就係叫做親子遊戲輔導嘅。首先要上幾堂，你真係要學習下啲技巧先，因為你會發覺個技巧入邊同我哋平時家長同小朋友相處係有少少唔同，即係家長係唔可以講唔準嘅。我哋真係做呢個遊戲輔導嘅時候啦，咁跟住即係其實咧，我好明顯係因為知佢當時棘地呢樣嘢咧，所以我係特登嘅嗰個 cushion 啦，同埋嗰啲紙嗰啲筆咧，同埋嗰個蘿蔔刀，因為我係真係有期望過佢可以喺呢個過程裏邊可能疏導到一啲嘢咁樣。咁結果就係真係就係佢問咗你好幾次咧，就係咪真係可以啊？咁跟住喺度篤啦。咁你會發覺原來有啲嘢佢係留低咗喺個心入邊，我都冇幫到佢去疏導咯。咁但係原來嗰一刻我反而係有少少覺得，原來有啲嘢係我哋平時做得不足嘅。咁但係亦都會發覺，咦，原來呢個遊戲呢個輔導咧，係可以有個空間俾佢處理到用佢自己嘅方法去處理到佢嘅情緒。咁我會發覺原來可能係平時我哋有啲嘢可能係俾得空間唔夠小朋友。我仔疏導到之後咧，咁佢翻到去再面對翻個同學咧，佢就唔會再有嗰個好嬲嗰個狀況，佢就可以好平常咁同嗰個小朋友相處。咁但係最有趣同最 amazing 嘅事情發生咗，就係由嗰個小朋友開頭會真係無緣無故揸住資源筆同我仔講我好憎你，咁到我哋真係自己處理咗自己嘅情緒啦，我仔又疏導咗啦。咁跟住過咗一排之後咧，嗰個小朋友就同我仔講：我哋可唔可以試下做朋友喎？咁所以我覺得係其實同小朋友相處咧，你會發覺係好多嘢係你要學嘅，我哋大人係唔知嘅原來。咁但係呢啲覺察係真係你要留意佢哋，你先會發現咯。頭先 Angel 提及過親子遊戲輔導。入面咧其實有個技巧叫做特別遊戲時間。Angel 咧喺屋企咧同樂軒咧就會有一個大約30至45分鐘嘅一個時間啦，就係一個安全嘅環境。樂軒咧可以透過玩具去表達佢所有嘅情緒。